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環保 Lover 會客室。今日喺我隔離嘅咧就有蔡日進 Anthony。Hello， 係日進。Hello。日進係啦，咁不如你介紹下你係做乜嘢啊？其實我咧本身就係都同一般嘅香港人一樣啦，都係翻工放工一個打工仔，喺一個地產發展商嗰度做嘅，咁做銷售嘅。咁我就去到一個時間咧，咁我就因為我自己就有個夢咧，就係想畫畫嘅，咁一路都冇時間。咁去到30歲嗰陣時咧，我就開始揾到個老師啦，咁就真係真正開始畫畫啦。咁啊機緣巧合啦，又嗰陣時藝術又唔係話咁多人做㗎，好多人去做呢樣嘢嘅。咁好多人知道我畫畫之後咧，又同我有合作啊。又出咗好多唔同嘅產品，又搞好多畫展咁樣，呢個喜出望外嚟嘅。咁你其實你會如果俾你揀啊，你會揀畫畫定翻工？當然一定係畫畫啦，呢個夢嚟嘅，呢個係夢嚟嘅。因為我覺得香港人缺乏咗即係一個動力咧，就係有個夢嘅動力咯，即係覺得好難啊，做唔到啊，我翻工都冇時間啦。但係其實我都好辛苦嘅追呢個夢，我係有10年時間都係自己儲本錢啦、翻工啦、賺錢啦，亦都不斷咁揾老師，因為香港真係唔係話咁多水彩老師。咁去到30歲先揾到第一位老師啊，傅文一老師啦。咁我就好開心㗎。咁但係咧，你追夢嘅過程咧，如果你係靠自己嘅努力咧，係會更加甜，而唔係話阿爸阿媽。即係而家好多可能後生嘅，佢會覺得份工我都唔中意做㗎啦，咁悶嘅。我唔做啦，咁我躺平。但我覺得係需要你要奮鬥嘅，為自己嘅夢想，而唔係話攤大手板，你俾錢我去學畫畫咯，咁樣我唔做嘢啦，咁樣就唔係咁好咯。我自己覺得係。咁我哋呢個 channel 咧有好多後生仔啦，有中學生啊、大學生啊咁樣。咁你又講開追夢呢一個 topic，咁你會有啲乜嘢嘅？建議俾佢哋咧，即係譬如如果佢哋而家係中學中6嘅揀緊科嘅，即係唔知道大學讀啲乜嘢好啦，即係究竟應該讀啲自己中意嘅嘢啊，定係讀啲可以賺到錢嘅科目啊？咁你會點樣去建議佢哋咧？我覺得就好簡單一句咯，即係跟你個心去做咯 ，follow your heart。即係而家你講真 AI 年代，你讀啲乜嘢咧？撳個掣好多都知道。反而你係中意讀啲乜嘢，你就要去嘗試去讀啦，即係由你嘅興趣出發咯。咁呢個係好重要，但係我覺得係需要你都係要有個夢喺度嘅。但係呢個夢咧，就大家就要有啲耐性，係需要醖釀，唔係話我今年想做，下年就追到。呢個夢太簡單啦，呢個唔係一個夢嚟嘅，應該係。所以我覺得係要有啲時間性，同埋要有毅力咯。譬如我咁樣，我放工，我嗰時學完畫，星期一7點鐘學到10點鐘，我就翻工喺中環，住就喺太古，學畫畫就喺大圍。學完之後翻去都已經11點鐘。但係我每個禮拜都去學嘅，因為老師好用心教我都俾翻足功課佢。我就每一次學咗個技巧咧，畫翻4幅畫俾翻佢。每個禮拜一，我晚晚都畫到凌晨咯。嗰陣時後生啲啦，咁而家唔得啦。咁所以我覺得係真係要毅力啦、堅持啦，亦都要你有熱情啦。嗰時候我都同好多我啲同輩啊，話佢個都有夢想啊。但係有時話做下嘢，哇一個香爐灰冚埋嚟，即係唔知啲後生識唔識？即係拜神下有啲灰冚埋嚟咧，就乜都識㗎啦。啲火乜火都冇晒。但係其實唔係㗎，你係要儲住少少火苗喺度都要嘅。但係呢刻未必發到，唔代表將來唔得咯。好啊。咁同埋咧，其實嗱，我哋而家身處喺呢個環境啊，不如你都介紹下點解會揀呢個地方做今次嘅訪問咧？因為我都正如同一般嘅香港人一樣啦，都係要返工放工，其實承受嘅壓力都大，都好多可能冇咁開心嘅時候。咁我哋覺得有陣時我都好中意聽音樂啊，喺屋企，但係呢啲其實冇乜用㗎，我覺得係即係如果喺屋企咁樣，我覺得係。始終都要去返大自然嘅地方咧，我自己好中意咧呢啲流水啊、樹木啊、雀仔聲咁樣。咁我去咗呢啲地方之後咧，我就會覺得啲 negative 嗰啲負能量咧，
就俾翻由大自然幫我吸收咗，而唔係我翻到去可能見到阿爸阿媽同佢嘈，或者見到唔知邊個又同佢嘈，唔係嘅，唔係嘅，就可以嚟翻大自然，聽下啲聲，其實你已經係好舒服噶啦，calm down 咗噶啦，成個人已經係。你覺得係咪因為係你自己本身中意啲動物啊，你先會可以有呢個 calm down 呢一個 feeling 咧？即係可能對一啲未必真係好愛大自然嘅人，佢哋又未必有呢個感受咧。即係有個 random 嘅問題啊。其實我本身又唔係話特別中意小動物嘅，亦都唔係話特別中意雀鳥啊，冇㗎。我個人係冇乜特別興趣嘅，亦唔可以講做。但係因為我係透過畫畫，我要畫一啲主題。但係我一畫個主題就要 study 佢，研究佢。譬如雀鳥，我都要嚟觀察下佢啦。咁我接觸咗多咗自然。咁我有行山嘅，都有行山。咁我接觸到自然，就見到啲雀仔，哇，好得意喎！好似打 Pokemon 咁樣，哇！呢度捉到隻，嗰度見到隻，哇！呢隻係隱藏人款嚟㗎。我直情試過喺呢度見到隻天堂鳥，我係入咗去香港雀鳥會裏邊嘅。即係揾到呢隻雀，竟然喺度揾到嘅一個註冊咗係有我個名咁樣咯，幾得意咯呢樣嘢。所以係好多嘢都係意料之外，意料之外。但係你諗嗰樣嘢，你嘅 planning 永遠唔夠你嘅命運安排你嘅 planning 多咯。可能已經有大扎嘢安排咗俾你，但係你要試，你要試，唔試就乜都冇。咁不如你講多啲啊！即係我都好 surprise 喎，即係原來你本身都話唔係即係特別中意雀仔咁，但係咧我都見你咧即係畫好多唔同嘅雀仔啦。咁不如即係你又分享下，即係嗰個過程啊！即係嗱，你頭先就話啦，你畫佢啊，咁你就要去研究下佢啊，跟住之後你就慢慢咁樣愛上咗。係啊，好得意！因為我本身點解會有雀仔出現喺啲畫咧？因為我本身畫花嘅啫，咁畫花又好似唔夠生命力咁強啊！花鳥我哋即係中國人咁樣啦，國畫都好多花鳥啊，或者西方畫都好多花，就會襯埋雀仔。咁我加埋咗雀仔元素落去，咁我開始 study 啦。我又諗畫雀仔，不如畫翻香港嘅雀仔啦。點知一 study 落去，一研究，哇！原來香港咁多雀仔，係香港人都唔知啊，係外國人特登飛過嚟香港嚟觀鳥，因為香港咧就係喺個航道中間啲雀仔，因為佢哋譬如向南遷徙、向北遷徙避寒避暑咁樣咧，我哋就個 middle point 喺個中間點，佢哋就要食嘢棲息暫時地方，所以我哋香港嘅雀鳥個品種係遠比其他地方多好多，係多好多。好似有580幾種。淨係香港你常見嘅有200幾種嘅，200幾種可以見到嘅可以200幾種，係啊，所以好犀利嘅。咁你畫咗幾多種啊？我畫咗因為我又出咗，又係機緣巧合啊，出咗本書啊，叫《香港市區觀鳥行》。咁我就至少畫咗40隻雀仔㗎啦。咁嗰本書亦都係我冇諗過自己生命裏邊又多咗個身份咯，作者。即係由無啦啦返工變咗藝術家，即係又開咗自己畫會變咗老師，之後再做咗作者，係政府參加一個計劃叫初創計劃咁樣。咁我就贏咗個比賽，攞咗50萬一個funding，出咗本書。咁有冇話邊一種雀仔係你最中意啊？其實好簡單，我中意嗰隻係麻雀。我都估到㗎啦。因為你見我畫好多麻雀啦，咁因為麻雀始終都係好有香港人嘅特性，佢即係由細細地五臟俱全啦，麻雀雖小五臟俱全，但係佢個韌力又好大，佢不論你係天晴颱風。你第一時間打完風，第一見嘅雀仔一定係麻雀，出嚟食嘢咁樣，好堅韌啊，好似我哋香港人咁，亦都好常見喺香港，所以我覺得呢個好代表到我哋咯，同埋佢又好可愛啊嘛，細細隻，有時候肥嘟嘟，冬天嗰時多啲毛咁樣，你唔會討厭佢咯，但係佢又好有生命力嘅一種小動物咯。你啱啱講開韌性啦，同埋打風啦，咁啊令我諗起氣候變化，就好似今日拍攝今日咁啦，其實係2025年嘅冬至，但係都24度，我都而家真係出緊汗，我同你講。我同你行上嚟都已經出晒汗。咁你又覺得氣候變化對你嘅創作有冇啲咩影響，或者係一啲靈感俾到你？其實氣候變化係調翻轉，我想用我嘅創作令到啲人去諗多啲問題啦。譬如我畫咗幅畫咁樣，有一隻紅耳披，呢隻就香港常見嘅雀仔啦。
咁啲人就即係我就想諗下，佢就會問啦：呢隻咩雀仔嚟㗎？誒呢個咩花嚟㗎？可能呢個係木棉花。咁木棉花幾時開㗎？可能就會帶出個問題就話以前都會可能係春天凍凍啲時開嘅，但係而家熱咗喎，會唔會再早咗開咧？會影響咗好多其他嘅動物啊，而帶出呢個問題咯。你話靈感就唔會話特別有咩靈感㗎啦，只會哀傷嘅啫。但係我又因為我個人畫畫比較浪漫同埋 colourful 啲嘅。咁所以就會咁，希望係我嘅畫帶出呢個問題，等佢問咯，等佢研究點解咧？點解會有呢隻雀仔咧？呢隻雀仔都唔係我哋原生種嚟嘅喎，佢係人哋又係人類搞嘅喎，佢本身係泰國嗰邊嚟嘅。因為啲人咧就以前啲人咧就當寵物帶咗嚟香港、澳門嗰啲，以前殖民年代佢哋帶嚟帶去噶嘛，咁就放走咗，可能唔養走失咗，就呢隻物種咧就好適應香港，咁所以就去大量繁殖。麻雀就係原生種，白鴿亦都唔係喎，鴿都唔係嚟喎，佢食噶嘛我哋。哇！呢個真係唔知喎，我以為紅耳鵯係。唔係，即係香港嘅 native。唔係啊，個外來種物種嚟㗎。non-native。interesting。咁你有冇話咧？譬如你即係教完啲學生之後，咁你講一講咧，咁佢哋又真係會你 feel 到佢哋係有改變嘅。會，佢哋會注意多咗啲香港嘅物種啦，同埋都明白而家個問題係好嚴峻，好嚴峻，即係唔係一般嚴峻。你睇下而家冬天冬至啊，熱到好似有少少似夏天添，即係夏天同秋天中間啦。因為以前我細個啦，你應該冇感受過嘅，係真係春夏秋冬四季分明，去到10月真係會涼嘅。而家係一下就夏天、冬天、夏天、冬天、夏天、冬天，就冇咗秋天、春天都冇。其實係好古怪嘅。咁你畫呢啲動物呢啲嘢嗰陣時，係咯，會唔會冇得畫㗎？啲花都唔出啊！唔係㗎，譬如今年我都想講咧，今年係香港多咗唔少蝴蝶啊，好多 butterfly，多咗其他物種啊，多咗。因為咧有啲人咧研究咧，我哋個溫度高度咧落咗去個赤道近咗個溫度，啲蝴蝶會飛咗上嚟，一啲唔應該出現嘅蝴蝶亦都走咗嚟香港。所以今年香港係好多蝴蝶㗎，呢2年係就係因為個氣候變化。而亦都有啲物種可能消失咗，亦都係啲蟲啊嗰啲，因為佢哋最 sensitive 去呢個氣候嗰度。呢個係我唔講唔知你知唔知？其實係觀鳥先知。冇留意到。係啊，你睇多咗好多蝴蝶係有原因㗎。係啊，呢度都見到有好多隻唔同嘅飛緊啊嘛。唔應該喺冬天咁多㗎，佢哋結蛹啊嘛，要進行即係嗰個過程叫變態啦，即係變翻蝴蝶㗎嘛。點解會而家會有咁多蝴蝶咧？或者可能佢結完蛹啦，我唔知。但係正常嚟講唔會咁多咯，真係好少。唉，真係好令人好擔憂啊！咁有冇話可以有少少 tips 去俾啲平時翻工放工嘅香港人，即係聽完呢一集之後，佢哋有啲乜嘢可以做到啊？其實我哋翻工即係一般打工仔做到嘅，真係盡量唔好揸咁多車啦，即係搭公共交通工具啦，即係翻工可能就用少啲紙杯啊，帶膠樽啊。我哋城市人最興飲咖啡㗎嘛 ，coffee 㗎嘛，帶個杯落去斟咯。而家都有優惠㗎嘛，好多嗰啲好大型連鎖嗰啲。即係你雖然係未必話做好多嘢，好勁，但係你每人做少少積落去咧，就好大㗎啦個效果。如果唔做咧，就繼續。好似我哋嗰出戲咁樣啦，早料咁講啦，其實係會真係會變差落去㗎，會變差落去。即係可能我哋做呢啲嘢係減慢啲咁樣咯。係咯，不如你講多少少你嗰套早料啊？即係點解一開始佢哋會揾你去做其中一個男主角嘅？因為呢個都係機緣巧合啦。咁我就我有一次去香港大學就做講座，係講一啲關於香港雀鳥嘅。咁直上就有張經緯導演啦，佢又覺得我故仔有趣，佢介紹咗我俾鳳凰衛視。咁後尾都篩選咗我出嚟。咁因為我係代表咗城市發展，亦都有藝術，亦都有雀鳥嘅。咁又同幾位主角，我連主角係邊個都唔知㗎嗰陣時，我唔知邊個係主角，其他3位。咁啊拍落去咧，哇個效果好好喎，因為我係代表咗發展，係人類嗰邊。咁但係我都係有取個平衡點啦，而其他主角咧就比較自然嘅海洋雀仔啊，或者田園咁樣啦。咁個效果出嚟好有趣咯，我覺得就亦都反映咗城市發展係不能停止嘅，
但係點樣去攞個平衡點係一個重要性咯。咁so far你自己覺得，即係身為業界嘅代表啊，你覺得係咪平衡咗，定係其實都仲未平衡到咧？其實你講平衡，乜叫平衡咧？因為自然界係冇得出聲噶嘛，係你覺得佢平衡啫嘛，係咪先？咁唯有就係我哋人類，即係靈長類動物最叻嗰隻啊，咁應該係諗多啲喺佢方面，譬如啲草係咪生得好，咁我哋 study 過噶嘛，而進行啲平衡。譬如我都喺出戲講過，我哋有啲項目，就佢係會可能保留咗啲原生樹百幾年嗰啲樹喺度嘅，佢唔會拆咗佢嘅，唔會斬咗佢嘅，佢真係保留咗喺度。咁我覺得呢個做得好好，呢個真係有一個保育性喺度咯。咁如果你係成個地剷晒佢嘅，而乜都冇保留嘅，咁樣就唔係咁好啦。我覺得就即係要諗多啲嘅，呢啲係作為一個良心企業、社會責任嘅企業需要思考嘅問題咯。係啊。啱。係啊，所以 that's why 我就揾你嚟做個訪問，就覺得你個背景好有趣咯。係啊。多謝。因為即係要即係咁樣先落地㗎嘛，係咪先？即係如果淨係好中意動物，跟住就同人講話要保育咧。冇意思，係啦，冇意思。同埋我嚟緊都想係做多啲公益嘅，譬如可能畫咗啲畫，可能做咗畫展有啲收益嘅話，都想捐一部分嘅錢去一啲真正愛護動物嘅組織嗰度，真正係對環境係有幫助嘅機構嗰度咯。咁我當然我係會觀察啦，唔係話佢督一個名好響嘅我就去啦。係啊。啱，我覺得其實係應該係所有 business 所有企業都要咁做，因為其實大家都係有一個環境嘅足跡啊，一個 footprint 喺度噶嘛。係啊，而家又成日講 ESG 嗰啲，我唔知有冇講錯啦。咁其實真係要落實去做咯，唔係攞個獎或者係做下啲嘢咁樣就 fulfill 到就算咯。係要係行動 action do more。咁啊，最後一條問題啦，都傾咗好耐。你對香港2050有啲咩期望？即係你個 vision。2050啊？係啊。50年，即係2050年。25年。Oh my god！啊，25年，希望更多人係理解到自身個生存環境，而其實而家係好迫切性，要大家要出分力去維護佢咯。即係如果你有下一代，你都要為下一代着想咯，而唔係就係你一代啊嘛。或者可能而家好多人都講話我躺平啦，唔生仔。咁可能你身邊嘅人都有小朋友咧，有下一代都要留翻個美好嘅世界俾將來嘅人去睇噶嘛，係咪？即係我希望係咁咯。我係想透過我嘅藝術去帶出呢個 message，同埋希望多啲人係再了解下自己，唔好咁即係空虛啊，個虛度啊。係啊，係會㗎，因為我哋都市人係好空虛㗎，係好寂寞㗎，所以佢哋先會揾好多唔同嘅嘢去玩或者去做㗎嘛。咁其實我講緊我啲畫係有幾方面啦，有環保啦，亦都希望佢揾到佢自己去真正發展佢自己。我亦都係透過我畫畫而認識到我自己，我先揾啱我嘅性格嘅工作。唔係嘅話，我都係返工放工，我唔知做乜㗎，我都係。好好啊！希望咧今集可以令到各位觀眾有一個啟發嚇，可以諗下究竟自己咧點樣去充實下自己嘅人生啦，又可以點樣揾下自己嘅夢啦。咁同埋咧就係要明白到原來我哋個自然環境咧係真係受氣候變化有影響啦，即係 even 香港都感受到啦，多咗蝴蝶，跟住之後好熱咁樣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作出一啲細小嘅改變，咁就積少成多。咁就如果中意今集嘅話咧，就記住要 like 啦、comment 啦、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咁同埋就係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有啲咩心水嘅嘉賓想我哋邀請嘅。好啦，拜拜。拜拜。